大家好，我係喵姐，歡迎繼續嚟到百佳置業頻道。近排好多朋友話喵姐有冇啲筍盤介紹啊？可以正裝交樓，可以低首期，可以3000零蚊月供，仲可以送埋家私家電，哇！可以拎包入住嗰啲噃，搭車返香港又方便嘅。咁喵姐肯定係會揀翻我哋呢一個錦繡國際花城啦。事不宜遲，即時去片。我哋睇翻一下而家呢個4期4區成個沙盤位呢一度啦。咁而家嘅呢個3棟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嚟嘅，係一個位置，因為佢呢度已經係差唔多清晒，所以嘅話佢就會轉翻到水晶體啦。咁佢呢一度同樣嘅話咧係2梯4伙啦。呢兩邊呢2伙嘅話咧就會係89方嘅積嚟嘅。咁呢兩邊呢2伙咧就會係108方嘅4房嘅積，同埋嘅話咁89方嘅話，佢望翻出去嘅話，成個視野咧係OK 嘅，因為咧佢出邊咧係睇翻到一個田野啊嘛，就唔會有遮擋咯，唔會話樓望樓咁樣嘅呢一個情況啦。同埋嘅話咧，佢而家呢一度只係剩低嘅呢一個，即係今年年底收樓噶啦，就唔多噶啦，只係5樓以下啦，同埋嘅話就會有翻14樓啦。16樓啦，同埋17、18、19樓啊，呢幾個樓層嚟㗎。咁當然啦，佢嘅5樓以下佢嘅呢啲價位啦，佢就會去翻到90個出頭少少嘅話咧，就係可以有㗎啦。同埋嘅話咧，咁如果你話想要去翻到再高翻啲嘅樓層咧，佢就會去翻到90大幾啦。咁就會去翻到100個以內都係可以㗎啦。咁當然啦，亦都有朋友會話，哇，咁佢呢一個係今年年底交樓嘅話咧，佢即係可唔可以做翻一啲低首期咁樣嘅話，佢亦都係可以做到嘅，就係做翻到一個5萬蚊嘅一個首期啦。然之後嘅話咧，其他就會同樣都係會去翻到一個銀行上會嚟㗎。咁當然而家嘅一個利率咧係好低㗎，即係成個息口咧係好低㗎，只係去到一個3.0嘅息口啦，就相當之 OK 啦。而家成個湖景呢一個位咧，就已經係全部係即係拆晒，重新鋪晒地磚嚟㗎啦，所以睇到成個面咧係好靚嘅。而家係上晝嘅10點4個字啦，就會睇到好多一啲業主啊出翻嚟。喺晒散步咁樣，睇翻呢度已經全部鋪晒，睇翻呢個湖面啦，呢個湖面係相當之舒服嘅。不過講真啦，上晝可能冇呢種 feel 啊，就會去翻到下晝嘅話咧，成個感覺就會好好多啊。係啊，咁好似個公園咁，係咪先？係啊，同埋嘅話咧就即係你唔需要去到邊度嚟去做翻呢啲。散步啊，同埋去睇公園呢啲唔需要咯，自己家門口就已經係噶啦嘛，係咪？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翻到示範單位睇翻下嗰個89方嘅，即係3房2廳2廁嚟講嘅話咧，佢嘅實用率亦都係相當之 OK 啦，係啊，同埋90萬出頭喎，咁佢仲會送翻到家私家電啦，係咪啊？就等同於係一個。全程就係做翻一個拎包入住嘅咁樣一個情況噶啦嚇，咁成個國際花城嘅話咧，佢嘅優勢咧就係首先啦總價低啦，然之後嘅話精裝交樓啦，同埋咧就可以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啦，係咪先？咁第二個咧就係都講咗啦，呢度會有翻一個300畝嘅一個湖景，係同埋咧，咁佢全部起晒之後嘅話咧，佢會有翻一個4公里嘅環湖跑道嚟嘅，係啊，所以佢呢一個同埋咧呢一個佢係一個市政嘅配套嚟嘅，因為會好多朋友會質疑佢呢一個湖，佢後期會唔會繼續嚟去即係咁樣維護翻咧？係咪先？咁當然啦，佢一定係會維護翻嘅。因為有好多朋友講話會唔會填咗佢啊？呢個唔會，係真係唔會嘅，因為佢呢個湖都已經係有10幾年啦，從我哋1期嘅11年開始到而家啦，係咪先？係啊，咁仲有啦，就係
佢係一個大城嚟啊嘛。咁大城嘅話咧，佢除咗呢啲湖啦，佢仲有個配套嘅。咁佢配套咧，之前亦都係有同大家分享過啦。就會喺我哋嘅1期嗰邊啦、2期嗰邊啦，包括我哋4期啦，同埋我哋嗰邊嘅3期3區啦。亦都係有翻我哋嘅臨街鋪嚟嘅。所以買嘢嘅話就相當之方便啦。包括嗰個售樓鋪隔離嗰度咧，都係會有翻個豪萬家，係啦，會有翻個豪萬家嚟嘅。買翻一啲嗰個生活用品啦，都係可以滿足到嘅。可以滿足到嘅。咁同埋嘅話咧，咁喺花城啦，仲有一個係非常之便利嘅嘢咧，就係佢有我哋嘅直通巴，係直通巴翻到香港嘅太子啦、荃灣啦，同埋尖沙咀啦，係咪先？都有嘅。咁我哋嘅巴士咧就喺我哋嘅右前方嗰個位，係啊，右前方嗰個位就會有翻巴士。呢度咧佢點解咁多人中意住咧？其實都仲有一個好關鍵嘅因素係喺呢一度咯，因為佢係我哋嘅學區房嚟噶嘛。係啊，咁成個坦洲嚟講嘅話咧，就只有呢度先至有2個小學啦，仲有3個幼稚園啦，係咪先？同埋嘅話咧，咁裏邊亦係有會所嘅嚇，係啦，有個7000方嘅會所啦，有翻雙泳池啦，同埋嗰啲健身房啦，嗰啲係物能都會有嘅。當然啦，咁亦都會有朋友反映話呢度唔係幾好，的而且確嘅。咁佢每一個小區佢會有好嘅地方同唔好嘅地方。咁如果個個小區都咁靚嘅話，咁可能呢個價位咁啊，係咪先？咁肯定係有優勢同埋有佢嘅劣勢嚟嘅。咁成個花城嘅話，而家都相當嚟講嘅話，會比之前會好咗好多。係，我哋而家行過咗呢一個細蚊仔玩嘅呢個地方先，行過嚟睇下呢個遊樂場，相當之多人嘅，好多小朋友，呢個鐘數好多小朋友喺度玩。如果或者係去翻到晚黑陣時嘅話咧，亦都係會有好多小朋友嘅。呢啲係呢一個遊樂場嘅話咧，佢後期係唔會去拆噶啦，唔會去拆噶啦。所以嘅話咧，佢會一路就會喺度。好多小朋友、大朋友全部喺晒喺度玩呢啲。所以相對嚟講嘅話，佢花城咧係一個非常之宜居嘅一個社區嚟嘅。咁你出咗門啦，咁你又有嘢食啦，又可以買餸啦。然之後嘅話咧，咁你又可以小朋友讀書啦，又可以喺晒度啦，係咪先？咁又可以散步啦，喺湖邊散步啦，係啊。咁你買嘢又方便，搭車又方便，係咪先？就相當之可觀噶啦。但係我哋今期只係睇一個89方嘅積就得噶啦，因為咧佢剩低嘅115方嘅積咧，佢要去到明年嘅年底。明年嘅年底係明年嘅年底嘅話，我就會覺得相對嚟講，好多朋友可能會擔心咩咧？就係擔心佢可唔可以如期交樓。就係今年年底交樓唔同噶嘛，係咪先？一陣話我哋睇翻韓片，睇翻下韓片嘅一個4期4區嘅一個3棟嘅一個具體位置喺邊一度啊？我哋而家馬上行到咗嗰個示範單位啦。你睇下我哋喺售樓部行過嚟，睇翻啲環境都係相當之靚仔嘅，係嘛？相當可以噶。同埋咧都會有好多朋友喺晒度散步啦，係啊。我聽到嗰啲姐姐喺度唱細歌仔。呢啲老年生活嘅話咧，其實係非常之豐富多彩嘅。早上食完早餐，跟住去街市買個餸，跟住翻嚟湖邊呢一度唱下歌仔，
跳下舞仔，係咪先？相當之悠閒。呢啲我覺得就係想要嘅一個退休生活咯，係啊。我哋睇翻一下嗰個89方嘅則就得啦。咁89方嘅話咧，其實佢成個戶型係相當之唔錯嘅。我哋睇翻下成個戶型圖先，係啦。咁喺戶型圖嗰度咧，可以睇到呢一個位，就係呢一間房嘅話，出邊咧係以陽台佈建嘅方式，然之後咧係送一半嘅則嚟嘅。中規中矩咯，呢一個房啦。我哋入門嘅話咧，首先佢會有翻一個吉位，就係呢一個吉位喺度，然之後咧嚟去俾你塞嗰個我哋嘅收納櫃，亦都係我哋嘅船櫃櫃。跟住過翻嚟嘅話，可以睇到啦，我哋嘅餐廳位啦。咁可以睇到呢個餐廳位嘅呢一個餐台啦，同埋我哋嘅餐凳啦，都係送嘅。所以嘅話，佢有一個超大嘅送字喺度啦。入翻嚟廚房嘅話咧，就可以睇到其實成個廚房嘅佈局係 OK 嘅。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啦，咁我哋睇到嘅櫥櫃啦、吊櫃啦，仲埋我嘅冰箱啦，仲有我哋嘅熱水爐啦，我哋嘅煙機爐灶、消毒櫃啦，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而且嘅話，佢仲會翻有一個超大嘅明窗哈。我哋只係睇家具，同埋嘅話咧，睇翻我哋送嘅家私家電啦。係，咁我哋會有翻呢一個sofa，同埋我哋嘅茶台、茶几、電視櫃，同埋我哋呢個65寸嘅電視，一台電視係，同埋咧我哋仲有翻我哋嘅空調啦，包括我哋嘅窗簾啦，都係發展商送俾大家嘅，就等同於係我哋嘅拎包入住啦。出翻嚟我哋嘅露台先。露台會有翻一個10公斤嘅滾筒洗機，係啦。咁而家嘅話咧，我哋望翻出嚟，成個露台望翻出嚟嘅話，佢係會望到我哋一個超靚嘅湖景㗎，係咪先？但係我哋嘅實體樓係望唔到我哋嘅湖景嘅，係望唔到我哋嘅湖景嘅。咁我哋89方嘅則嘅話咧，佢實體樓望翻去咧，就望翻出我哋一個外景，即係我哋出邊嘅一啲田園風光嚟㗎啦。就唔會睇翻到湖景嚇，因為如果係睇湖景，如果係4期睇翻湖景嘅話咧，就只有翻我哋115方嘅則，同埋108方可能仲會有翻3兩套，但係唔多。但係嗰啲嘅話都係要去翻到我哋明年年底交樓咁我哋呢個成個客廳開間嘅話，佢係會去翻到我哋嘅3米6嘅客廳開間，即係實得3米6嘅客廳開間。咁89方嚟講做到3米6嘅開間咧，其實佢亦都係相當之 OK 嚟嘅嚇。睇翻一下我哋嘅客位先，咁客位啦，同樣係會做翻到乾濕分離嚟嘅，即係簡單啲咯。應該有嘅馬桶啦，我哋嘅洗手台面啦，同埋我哋嘅鏡面櫃啦，亦都係會有翻嚟嘅。呢一間房咧，咁佢就冇任何嘅家私家電送嘅，同埋可以睇到呢條紅線啦，紅線位以外係陽台佈建，係啦。咁同埋嘅話，呢一個窗台嘅位後期係要自己封窗，係要自己封窗。呢度加3-5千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如果你話想要靚仔少少嘅玻璃嘅話咧，就可能會貴翻啲啦。第一間客房啦，就要會有翻我哋1.5米嘅大床啦，有翻床墊，有翻我哋嘅床頭櫃同埋我哋嘅衣櫃。咁當然啦，送㗎嘛，唔會話係太靚仔嘅。當然啦，我哋嘅呢個窗簾都係送嘅，咁你就將就住用下先啦。咁如果你話再想整靚仔啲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後期再整靚仔啲㗎嘛，係咪先？主人房咧係一個套間啦，咁睇到嘅1.5米嘅大床，同埋我哋嘅床頭櫃啦，同埋我哋嘅衣櫃啦，佢同樣都係我哋送嘅，所以佢係寫咗一個超大嘅送字嘅嚇。而家嘅話佢如果係買現樓嘅話，啱先嗰啲樓層已經同大家講咗咧，就係5樓以上、5樓以下，係就係我哋嘅4期4區3棟5樓以下，同埋有翻我哋嘅14樓、16樓。17、18、19樓呢幾個樓層可以揀嚟嘅啫，係咁同樣嘅話咧，咁佢嘅首期嘅話亦都係可以5萬蚊上車啦。咁佢個月供嘅話咧就係去翻到
3000零蚊啦就可以搞掂噶啦嚇。咁年底而家都已經係3月中旬啦，係咪先？都相當之快速噶啦嚇。係咁，我哋再補充翻一下啦，就係成個國際花城佢嘅一個項目嘅情況啦，就口述俾大家知道。咁佢係位於我哋中山坦洲嘅環洲北路，同埋嘅話咧，佢成個國際花城嘅佔地係1500畝，一共咧係分我哋嘅5期嚟去開發嚟嘅，係同埋嘅話咧，佢最高係可以容納到我哋成10萬人，係咁我哋嘅車位嘅配備嘅話係完全足夠嘅，車位配備係完全足夠嘅，所以喺呢一度你可以即係唔需要出成個花城嘅話，即係喺成個花城裏邊嘅話咧，你可以滿足到衣食住行嘅。如果你想去高卡士啲嘅地方啦，行出到100米，唔係1公里，1公里咧就係我哋嘅海鮮佬酒樓、粵白海酒樓、醉八仙酒樓呢一啲地方嚟嚇，就相當之方便啦。OK， 今期嘅呢一個感受國際花城咧，靚姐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如果你想要詳細嘅資料，記得喺後台私信翻俾靚姐啦，同埋嘅話記得訂閱一下我哋嘅頻道啦嚇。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莫說青山